咁就呢個 app 點用咧？咁首先咧就打翻呢個 npm start。咁但係如果你權限未 set 嘅話，你就要打呢個 executive。跟住咧就稍等一陣咁樣。咁就等佢撈完咧，就有一個二維碼。咁依家咧就撈完啦，咧就可以開一個 Android emulator，咁就撳 A 啊，又或者係可以直接用呢個二維碼去開，即係你拎 Xpo Go 去掃都得嘅。睇先，Xpo Go 咧就係一個手機 app，咁你 Google Play 又可以 down 到，iOS 又可以 down 到，咁所以咧其實咧就係兩個平台都通用嘅，即係 iOS 同埋呢個 Android 平台都通用嘅。咁就等佢開機啦。咁咧喺佢等佢開機嘅時間咧，就可以介紹一下呢個呢個咧就係我所用嘅呢個 chat 嘅一個平台啦。咁咧就我用佢嚟整呢個 message channel 同埋 hold 所有人嘅資料啦。呢就係咁咧就呢個咁咧就可以 check 佢嗰個 channel 啦。咁依家咧你就見到有好多唔同嘅 channel 啦。咁呢啲咧都係我自己整出嚟嘅 channel 嚟嘅，冇錯。哦，咁可能佢呢個開機咧，咁就未開到 app 啦。咁咧就要重新再入多一次指令啦。然之後咧，佢就會開始撈呢個畫面啦。咁咧就係所謂 Xpo Project。咁咧就冇錯。咁我就自己整咗一個 chat app 啦。咁就可以同呢個 assistant member 去傾偈咁樣啦。咁就咁呢度咧就有唔同嘅嘢可以撳。翻轉頭先，你可以選擇 sign up 啦，或者係 sign in 嘅。咁咧，依家又試一次 sign in 啦。咁咧，你 sign in 成功咧，就會有咁嘅畫面啦。咁你可以 test connection 啦，咁就會show 你個 user ID 同埋 user name 嘅。咁 reset password 咧就可以咁樣入新 password 啦，跟住 confirm，咁就可以 reset password。然之後 chat 咧就係可以同呢個 assistant member 去進行 chat 嘅。嘅 calendar 咧就係所謂有啲咩活動咁樣啦，咁佢會自動 detect 係 detect 當日咁樣啦。然之後咧例如你可以加event 啦，咁呢度就加咗 event 咁樣嘅。你可以 add 啲 event 啦，即係例如呢度可以加啲嘢啦，又或者係直接喺度加個新嘅 event 啦，然之後佢會 check 呢個 time conflict 嘅。咁就係啦，你見到呢度佢就已經 check 到呢度有一個event 係 conflict 咗啦，然之後咧咁就可以有助更加好咁樣去 plan 時間啦，又或者係你都可以 send 呢個 event message 俾其他人嘅。咁咧你見到我呢度咧就暫時未有呢個 event 住啊嘛，即係佢呢度 send 出嚟嘅 event 係27號啊嘛，咁咧呢度暫時係未有啊嘛。係有啦，已經係加咗去啦。咁就係我哋可以delete 咗 event，跟住再試多一次，撳實佢，跟住撳 delete 咧，咁就可以 delete 咗 event。然之後咧撳呢個 add all event，咁就可以 add 啦，冇錯。咁咧就check 到 conflict 咧，咁就冇 conflict 啦。咁依家就 add 到啦。咁咧就頭先我係 delete 咗個 event 嘛，跟住依家又出翻嚟啦。冇錯，咁跟住咧，如果你今次再撳多一次咧，check conflict，但係你會見到有 conflict 喎，咁嘅話就可以唔 add 或者 add 咁樣啦，咁就可以有助啲人更加好咁樣去避免即係時間 conflict 嘅問題啦。咁咧就呢個就
一個 add contact 啦，咁點用咧就係、入翻呢個 ID，主要係入呢個 ID 啦，然之後入一個 name 咧，咁咧就會同你講話 hello 邊個咁樣，即係例如我呢度入咗 Leo 咁樣，跟住咧就會 hello Leo 咁樣，咁可以 start chat 啦。咁咧呢個page 咧就係攞嚟 build 一個channel 嘅，咁所謂 channel 咧就喺呢度。message explore channel explore，咁你見到咧就係呢度起咗唔同嘅 message channel 啦。咁就暫時係咁樣啦，不過好可惜嘅係呢個 project 咧就暫時仲係未有呢個CDN 去 hold 呢個圖像文件。雖然你都可以 access 到呢啲任何嘅一啲嘢，不過冇一個 server 去 hold 起呢啲多媒體嘅一個文件去做中傳咁樣啦，咁所以淨係可以用到嘅就係得呢個 calendar。咁咧你可以 send 你本身已有嘅 event 去俾其他人嘅。咁咧例如我呢度可以 send 2個 event 啦，咁就 send 俾佢。咁咧你就見到佢 generate 咗一堆command message。咁你 send 出去咧，佢會 auto render 就會變咗咁樣啦。然之後咧，其實嗰個後台睇咧就係睇到一串咁嘅 message。個後台咧其實就淨係睇到一串咁樣嘅 message。咁所以咧就並唔佔任何嘅，即係佢對於呢個 message 嘅呢個信息嗰個容量咧就需求好少啦，即係用好少嘅需求咁樣就可以傳遞到你嘅 message 俾其他人。咁咧再加上佢可以即係撳呢個 add all event，咁就可以一鍵去增加你嗰個 event 落去你本身個 calendar 嗰度嘅。冇錯，咁就係咁樣啦。開始錄製，咁咧我就加咗少少嘢，主要都係呢個 message 嘅 channel。咁咧依家咧就可以即係喺一個 channel 入面咧再加其他嘅 user 入去啦。咁就好似呢度咁樣，我已經加咗3個 user 落去。然之後咧就係可以check 到每一個人有冇 join 到咁樣啦，有冇 join 到？咁如果佢即係 join 嘅話，呢度就會 send 一段 message 出嚟，因為呢度佢呢個會 detect 到呢個 message，然之後咧就會變咗綠色咯。然後可以試一次點樣 add 人一俾你睇嘅。好，咁即係例如我呢度啦，即係例如我要加個 means 呢個用戶啦，咁咧就可以加入咗。咁呢度咧就瞬間變咗2個人。即係計埋我自己呢個 user ID，咁咧呢度就有3個人啦，呢個群聊入面係呢個係另一個 channel。計埋自己咧就有3個人啦，咁就 add one member to chat 啦。然後咧就即係咁樣就可以send 到啲 message 俾人啦。咁咧就 share 咗之後咧會點樣咧？好，依家 share 咗之後咧就會變咗咁樣啦。好，跟住咧就係啊，你見到所有人都未 join，咁我依家係 save as Maria 呢個 role 啦。咁如果我 join 咗咧，咁就咁咧就你會見到 Maria 就上咗綠色，咁咧就其他就會變咗另外一啲人。咁依家係 Maria，咁我依家嘗試入 Leo 嗰個畫面。好，咁咧依家係 Leo 啊嘛，咁跟住咧就係你會收到新嘅 message 啦。然之後咧人哋睇嘅畫面咧就係咁樣嘅，咁你就見到 Maria 已經參加咗啦。咁咧就例如話我淨係想參加下面呢個，咁你可以就咁撳啦，跟住 join，跟住 check 到 time conflict，咁就因為頭先 testing 啦，跟住咧暫時未有啦，咁但係你其實之後重新登入一次嘅，咁就有。
即係有陣時會係咁樣啦。咁就係、我知點解係，跟住又會見到呢度咧，就會見到你 join 咗。點解會咁樣咧？就係因為我背景嗰度咧，又開住個 Leo 喺度，咁樣去即係開住後台咁樣去監察。咁如果即係實際使用嘅情況底下咧，咁就冇啲咁嘅事情嘅，其實就咁就係啦，做到加群聊啦，同埋呢個嘅即係睇邊個人有參加到，邊個人冇參加到。咁如果冇咩問題嘅話咧，呢樣嘢我就再加翻落 report 嗰度，咁就就交翻俾你啦。好。